拒絕盲目跟從，堅持聖經公義。呢個係激進改革派基督教頻道，門徒頻道。好，歡迎大家收睇門徒頭條，我係 Howie。如果喜歡我哋嘅節目，除咗訂閱我哋嘅 YouTube 之外啦，記得要讚好埋我哋嘅 Facebook、IG、MV 以及訂閱埋我哋嘅 Patreon 哈。咁頭先呢，有啲器材嘅故障啦，所以就突然之間冇咗聲。不過好在開始咗冇幾耐，即刻有聽眾PY 提醒我，咁啊多謝晒先啦。如果唔係呢，做完咗之後先發覺冇聲，又要再做過呢，咁啊真係嘥心機啊！真係好嗱，咁今日呢，就會講重道衛理聯合教會欺壓呢個嘅孤兒寡婦啦，打壓我哋嘅門徒媒體啦，咁啊就交代翻一啲詳細嘅情況咁樣嘅。咁今日就集中會講翻關於林忠牧師嘅會長牧涵啦，以及盧龍江呢喺追思禮拜佢整篇嘅講章嘅。咁不過呢，喺度呢就要交代翻啦。嗱，咁今集呢，我就唔會話逐點去分析同埋去辯駁，究竟重道衛理教會而家對於袁師母啊或者佢家人嗰個嘅指控，究竟有啲咩問題啊等等啦。咁今日就唔會做呢啲嘢嘅。咁點解呢？咁當然有原因啦。咁不過暫時就唔公佈住嘅。咁我應該過多一兩日呢，就會同大家解釋翻咁樣噶啦。咁我今集會講啲咩呢？就主要會同大家分析翻究竟而家係發生緊啲乜嘢事？點解喺過去嗰2個零月以嚟，重道衛理喺成件事件裏邊都係比較沉默嘅，冇點樣去公開發聲？點解喺過去呢個禮拜突然之間變得咁高調？又發律師信，跟住又出呢個嘅牧涵？咁嚴格嚟講，呢個唔算係牧涵嚟嘅，因為成篇嘢基本上就喺度打擊袁師母啊，喺度卸責，就話根本係你哋嘅家人個問題等等。喂，呢個唔係牧涵嚟嘅喎。如果你喺出邊嗰啲公司啊、私人機構呢，其實你應該另外出份新聞稿，呢個唔可能係牧涵嚟㗎。你咁樣做完全係侮辱咗牧涵嗰個嘅含義啊！哦，Hello 29580046，Hello 你好啊，點樣稱呼你啊？好，咁啊跟住呢亦都會講下，咁究竟而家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嘢啊？同埋將來個形勢係點樣？同埋我哋應該有啲咩嘢嘅反應啦？咁其實今集反而就會去講呢一方面嘅，咁同大家講清楚今集會講啲咩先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首先呢就會講下關於林牧師嗰個嘅會長牧涵啊。咁大家睇一睇熒光幕先咁樣啦。嗱，咁你大家見到啦，有成2張紙咁長咁樣嘅。咁當然我就唔會讀晒啦，否則就真係天黑啦。我就淨係講翻啲重點咁樣嘅。嗱，呢一封嘅牧涵呢，佢個日期就話係上個禮拜4啦。咁但實際上呢，應該係喺禮拜日呢，佢先喺網上面正式公佈嘅。因為我而家揾到一啲嘅公開資料啦，最早都係禮拜日㗎啦。咁可能佢禮拜4簽咗，但係佢係內部去傳閱啊，或者淨係俾佢哋啲會眾啊等等去睇啦。真係俾公眾睇嘅就應該禮拜日嘅時間咁樣㗎啦。嗱，咁林牧師就話，自從喺7月19號公佈咗追思禮拜安排之後，袁師母就喺網上面不斷提出反對。當中更包含咗好多不實嘅指控同埋惡意嘅言論。佢哋之前呢都盡量保持沉默同埋忍耐，唔想喺喪事同埋追思禮拜未舉行之前就還生枝節。咁既然而家一切已經完成咗啦，佢哋就決定交代清楚事情嘅始末，以正視聽啊。袁天佑牧師7月15號離世當日呢，袁師母就同佢講，阿牧師嘅意願係唔想舉行安息禮拜。2日之後，即係17號，就再同佢講，家人初步決定唔會舉行任何公開嘅儀式啦。而林牧師就即刻話，咁教會呢就會另外舉行
追思禮拜。追思禮拜唔係喪事，唔係由家人負責，亦都唔需要得到家人嘅同意。咁佢喺19號呢，就將呢個嘅決定通知袁師母，而袁師母就回應佢，咁就各有各辦過，家人唔會出席追思禮拜，而亦都唔需要教會嘅人呢去協助或者出席火葬禮啦。教會就按住呢個方案喺19號公佈咗，點知袁師母喺公佈之後就改變主意，要求佢哋取消所有嘅悼念活動噃，即係話袁師母出爾反爾。而喺追思禮拜之前一日，即係9月2號啦，袁建恩即係袁牧師嘅細仔，就喺面書裏邊呢，就詳細交代咗佢爸爸同佢所講嘅遺願啊、細節啊等等啦。咁林牧師就話：佢哋好奇怪啦，如果呢個係真實嘅話，點解唔一早講出嚟呀？你早啲同我哋講，或者我哋有唔同嘅處理方式呢？咁但人哋低溫嘅時候7月幾就已經同你講咗話唔想搞，唔需要搞，係你哋唔接受啊嘛。好啦，追思禮拜之後，佢就話袁師母嘅言論係越嚟越失實同埋惡意。尤其是係誣蔑盧龍江牧師喺11年之前曾經發生過性侵犯嘅事件，以及詆毀教會隱瞞噃。由於實在太過嚴重啦，所以佢哋就諮詢過義務法律顧問，就向袁師母同埋我哋發出律師信，要求除非有實質嘅證據，否則就應該收返呢啲言論同埋作出公開嘅道歉。而事實上，袁師母喺上個月嘅2號就已經發出第一封嘅律師信，要求佢哋取消追思禮拜。即係話，喂，唔係我哋發律師信在先㗎，係袁師母發律師信在先㗎。而過去一段嘅日子，其實教會係承受住極大嘅壓力，一方面要忍受攻擊，又要堅持作出合乎上帝心意嘅決定同埋行動，樂於溝通，要敢於講出真相。雖然非常之困難，都一直係教會行事嘅準則。佢哋承認一定有可以改善嘅空間，但係面對持續嘅惡意攻擊，已經盡力保守自己，活出上帝嘅愛同埋真理㗎啦。希望呢件事就此平息啦，各人可以卸下重責，彼此和睦啊！好，我哋翻嚟先。嗱，咁頭先一開始就講過啦。今集就唔會話逐點去反駁翻教會而家對於袁師母或者佢屋企人嗰啲嘅指控嘅。咁但係喺呢封牧函裏邊就提過律師信呢樣嘢啦。咁而我哋門徒媒體亦都係收咗教會嗰封嘅律師信。咁所以我喺度呢亦都可以回應噃，就係話其實阿林牧師，你哋嗰個義務法律顧問同你哋講過啲乜嘢？咁我都問過我嘅大狀嘅，咁我相信大家所講嘅嘢都係差唔多，即係換言之，你知道嘅嘢我都知道。點解你哋做呢啲嘅行動，即係發律師信真正嗰個嘅目的，咁我自然都有知道啦，我亦都了解等等啦。咁所以其實唔好嘥時間同埋嘥錢啊！我覺得真係，即係呢個就係第一樣我要回應咗先啦。咁同埋嗱，即係我唔係純粹鬧嘅，咁我都要喺度呢，即係幫你哋澄清翻一樣嘢啦。咁其實呢，阿林牧師呢，佢喺佢面書嗰度呢，都同啲會友解釋過，發律師信呢係唔使錢嘅，因為佢哋有個義務嘅法律顧問去幫佢哋免費去做呢一樣嘢。嗱，因為之前有啲人就話：喂，你而家係嘥緊教會嘅錢啊，會友嘅奉獻去出律師信啊、打官司等等啦。咁我幫你澄清埋啦。首先，嗱係啦，冇錯，出律師信本身呢係唔需要錢嘅。同埋阿林牧師呢都講得好清楚啦。佢出個律師信呢，只不過就話：喂，希望你哋收翻啲嘢，
唔係真係諗住民事入稟，因為呢個係涉及好大嗰個嘅法律成本嘅。就算贏咗又好，輸咗都好啦，都要俾錢嘅。咁如果贏咗就俾少啲，輸咗呢就要俾多啲，等等咁樣啦。咁我幫你講埋啦，嗱係咪好呢？即係我哋是其是非其非，就唔會話淨係講晒所有對你不利嗰啲嘢咁樣嘅。嗱咁不過呢，反而呢喺度呢，我要多謝循道衛理教會。點解咁樣講呢？因為自從收咗佢哋嗰封律師信之後呢，咁我哋嗰個法律諮詢費嗰個嘅眾籌呢，進展好快喎。我哋上年公布咗，因為其實嗰陣時候都已經感受到有啲法律嘅風險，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報道啊，或者之前嘅節目去解釋啦，呢度就唔重複咁樣啦。咁一年以嚟呢，其實就冇乜嘢反應嘅，因為可能我哋嘅讀者又好，聽眾都好啦，會覺得咁你而家唔係話俾人告緊，好似冇咁 urgent 啊，唔係一個好緊急燃眉之急，咁所以大家嗰個嘅反應係比較冷淡嘅。咁直至真係而家收咗循道衛理嘅律師信啦，咁大家感受到有個危機啦。咁所以喺過去呢個禮拜呢，反而呢一方面嗰個嘅課金呢，進展係好快啊！即係有進展先啦，大就唔係好大嘅，但總之有進展啦。咁所以我變相呢，其實又要多謝翻循道衛理教會啊，都非常之奇怪下呢一樣嘢真係。咁同埋咧，我要同阿林牧師所講咧，即係就算你而家講到法律諮詢咧係唔需要錢嘅，冇嘥過會友嘅一分一毫嘅，甚至乎其實唔係真係諗住入稟去打官司，所以唔會話再去使教友啊嗰啲錢等等都好啦。咁但係我必須要講咧，呢一個嘅動作，即係出律師信俾一孤兒寡婦，俾袁師母。已經係俾一個你哋尊敬嘅牧師，佢啱啱失去咗佢嘅家人，師母嘅一家，或者佢嗰兩個兒子。就算你哋唔係諗住真係入稟，但起碼呢個嘅動作喺大眾嘅眼中會覺得你哋虛偽係偽善，因為一方面你哋就話我哋好愛啊袁牧師，好尊敬啊袁牧師，轉頭你即係發律師信俾佢，佢家人喎。做乜嘢啊？即係大家就知道見到為你係虛偽嘅噃。就算你話嚇下佢，要佢收翻咩言論啊等等嗰啲，都會覺得你哋教會根本係完全係錯晒，覺得你教會做嘅嘢係錯等等。更何況我哋門徒媒體，正如我上個禮拜所講，我哋基於一啲已經係發生咗嘅事實，其他傳媒都有所報導，香港人都去知道，再加埋喂。阿袁師母真係咁樣講，佢個仔袁建恩就係一個嘅證人。我哋作出一個 fair comment， 一啲合理嘅評論。呢個喺法律上邊或者喺傳媒嗰個嘅叫做運作上邊，完全係成立嘅。你哋都發律師信俾我，咁我就真係非常之嬲。同埋呢個肯定亦都係公眾會覺得你哋係欺壓緊，好似我哋呢啲咁嘅細嘅媒體。企圖透過啲所謂法律嘅手段去令我哋收聲，而喺呢4年裏邊，我哋要忍受住政府啊、國安法啊種種嘅壓力，再加埋喺呢幾年啦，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哋門徒媒體係專門揭露好多教會啊或者基督教機構嘅問題啦，咁所以喺呢方面咧，其實要忍受好多所謂壓力嘅嘢啊。正如之前我提過，有幾樣嘢其實發生咗啦，咁不過好彩最尾叫做大步攬過啦。咁所以點解我哋一向希望盡快能夠完成到呢個法律諮詢嗰個嘅眾籌，就係咁嘅原因咁樣啦。咁所以循道衛理你哋輸晒嘅，喺呢件事由你哋發律師信 Day 1開始，你哋已經係輸晒㗎呢樣嘢。呢樣就係第一個我要回應你嘅嘢啦。咁第二，你喺個牧函裏邊，你最尾寫嗰句，希望呢件事就此平息，大家可以卸下重擔，彼此和睦。但你發律師信，你話希望呢件事平息，你希望彼此和睦，但你發律師信
唔單止你仲喺牧函裏邊不斷係鬧人，鬧阿袁師母，仲話我哋言論咩失實啊，協助師母發布啲不實嘅言論。轉頭跟住你仲要賴埋佢個細仔阿袁建恩，話佢你做乜嘢唔早啲講啊？我哋教會19號公佈咗之後，你先去講阿牧師個遺願，咁即係19號之後嗰日你都知道咗啦。咁點解唔可以收翻呢？就因為教會公佈咗，教會公佈咗嘅嘢就唔可以修訂嘅，係大晒嘅。教會仲大過嗰個家屬嘅，教會講一就係一，二就係二，冇得講，冇得改嘅，係咪咁呢？喂，咁呢個係非常之霸道嘅一樣嘢啊嘛，係絕對霸道啊嘛。而你所謂咩卸下重擔彼此和睦嘅嘢，同你實際上做嘅嘢完全係相反噶嘛。如果你真係希望卸下重擔，希望能夠彼此和睦嘅時候，就頭先我講嘅嘢就唔應該再做噶啦。去法律師信喺個牧函裏邊係指責阿師母一家，甚至盧龍江而家係披露晒佢全邊嘅講章，裏邊係更加詳細，係點樣數臭阿袁師母，點樣做呢個鞭屍行動。如果你從到位教會係想和睦，去平息呢件事嘅時候，頭先我講呢3樣嘢根本係唔應該做。你仲話要對話，阿盧龍江就話佢越律係一個願意同意見者溝通，你仲話希望能夠和睦。但你今日你就 ban 咗阿袁建恩噃，喺你個 Facebook 嗰度噃，因為喺個面書嗰度，阿袁建恩就留言去反駁你。其實佢都唔係鬧你，佢反駁你啫，即係佢唔係好似我咁樣數臭你，但你就 ban 咗佢，刪除咗佢留言，唔俾佢再喺你面書嗰度回應任何嘢。咁點樣對話啊？點樣和睦啊？喂，教會係咁樣嘅咩，大佬？從到為你噃，你仲係今屆嘅會長喎，你就已經以身示範咗點樣係同阿師母一家係冇嘢講，係切割同埋係直情閂咗個對話之門，點樣去和睦啊？喂，呢個唔係公開講大話係乜嘢啊？講一套做一套，根本係口不對心，呢個就係公開嘅講大話啦，已經。咁呢個我簡單啲去回應佢嗰個牧函咁樣啦。咁跟住呢，就要講關於時代論壇啦。嗱，喺上個禮拜六呢，佢就刊登咗盧龍江追思禮拜成篇嘅講章啦。咁呢，阿盧龍江呢，佢就回憶返同袁天佑相識50幾年嚟嗰個嘅經歷。就形容佢哋兩個喺唔少嘅弟兄姊妹同埋同工嘅眼裏邊呢，係打死不離嘅沙煲兄弟啊！佢就話其實佢哋喺1972年就喺觀塘堂嘅青年團契認識，1975年呢，就入咗崇基嘅神學組，即係而家嘅崇基學院神學院啊！就仲喺中大嘅團契呢，就成立咗一個中國祈禱小組噃，亦都呢同時被安排喺九龍塘嗰度呢做實習跟住從此就展開咗呢個40幾年嘅一齊喺循道衛理侍奉嗰個嘅生涯啦。咁佢重點就話呢，當時兩個人呢就返緊循道公會嘅。咁佢哋決定獻身去讀神學侍奉嗰時候呢，教會裏邊一啲嘅長者就提醒佢哋：喂，你哋諗清楚喎，點解啊？因為循道公會呢同其他教會唔同㗎，佢哋要求牧師呢係要賣身俾教會㗎，亦都唔受僱傭條例保障㗎。所以由讀神學開始呢，神學生就已經冇放假嘅自由㗎啦。週末甚至暑假咧都要返教會實習㗎，甚至佢哋神學畢業之後，亦都冇選擇侍奉崗位同埋工作時間嘅自由㗎，係完全由教會去調派安排㗎。不過教會都有好處嘅，就係承諾由你哋讀神學開始，
直到你哋成為呢個嘅教牧人員等等呢，佢教會會幫你哋交晒學費啊、住宿費啊，俾埋你哋嘅生活費嘅。你第時退休之後呢，亦都會俾退休金同埋安排宿舍俾你嘅，甚至乎你離世之後呢，都唔會斷絕關係嘅，係會向你嘅配偶繼續支付呢個嘅退休金同埋安排呢個嘅住宿嘅。如果你有21歲或者以下仍然係全職讀緊書嘅子女呢，教會亦都會安排住宿㗎噃。咁盧龍江就話，佢同袁牧師兩個自細就喺教會長大，就當然明白教會呢啲嘅政策同埋制度啦。咁所以當時都係微笑去回應，係嘅，我哋決定賣身俾教會嘅。咁呢個呢，就係回應翻啦。當喺7月初教會堅持要舉辦追思禮拜嘅時候啦，師母就話：喂，牧師唔係賣身俾教會嘅噃，有乜理由死咗連條屍都要俾你去舉辦追思禮拜啊？咁盧龍江主要係回應呢一點啦。好，跟住喺嗰篇嘅講章裏邊，盧龍江所分享嘅嘢呢，其實就大致上同時代論壇喺呢個月初所報導嘅嘢呢係一樣嘅。不過有兩樣嘢呢係報導冇提及過嘅。第一，阿盧龍江就形容當時嘅袁師母呢係一個聰明能幹、口才好而極具領導力嘅人。相信當年袁天佑係放棄咗唔少嘅姊妹，決定要娶呢一位姊妹做師母，正係因為希望一位有恩賜嘅姊妹可以同佢同工，喺侍奉上面支持佢。咪呢度我有少少真係頂唔順，講真，我真係頂唔順呢個嗱。我覺得直接問袁師母呢，佢真係可以回應到你嘅，即係話當年阿袁牧師去追你嘅時候，向你求婚嘅時候，係咪真係好似盧龍江所講？其實我唔係真係愛你㗎。有好多姊妹呢，佢哋靚過你啊，溫柔過你，起碼冇你咁惡死，但係我都放棄佢。點解呢？因為你有恩慈，你聰明啊，你有口才，你可以協助我嘅侍奉。嗱，呢個真係我覺得可以問下師母，睇下當年阿袁牧師係咪真係咁樣講？真係好好笑㗎，真係。好，繼續講埋落去啦。咁第二樣喺嗰個時代論壇嘅報導冇去披露嘅嘢係咩呢？就係話講翻北角衛理堂嗰單事件啦。就係阿袁牧師被停職，當師母知道咗呢件事之後，當日就即刻打電話揾盧龍江，同埋帶咗20個嘅年輕人去到總議會嗰度，要同阿盧龍江見面，要佢清楚交代究竟發生咗啲乜嘢事。咁而盧龍江就話佢當晚呢就清楚同佢解釋翻成個來龍去脈㗎啦，仲話嗱，如果阿袁牧師佢改變主意，我哋就即刻可以復職嘅。咁呢個就係嗰兩件喺報道裏邊冇去講到啦，而阿盧龍江喺嗰個嘅講章裏邊所提及嘅嘢。好啦，咁啊盧龍江呢喺個講章裏邊佢仲話夾喺教會嘅工作原則同埋袁師母要用自己嘅方式侍奉之間，阿袁天佑牧師係幾咁困惑啊！而呢個同佢當年期望同配偶同心侍奉嘅願望係有幾大嘅差距啊！當時有人要離間我同佢嘅關係，佢都喺兩難之間㗎。嗱，呢個我真係要去講一講先，真係嗱，因為如果大家有睇嗰個時代論壇嘅報導又好，或者阿盧龍江呢個嘅講章啦，其實由佢回想翻過去嗰50幾年點樣去認識阿袁牧師，直到呢度為止呢，你覺得好奇怪㗎，即係兩個男人點解會咁樣去形容呢？但如果係一男一女又講得通喎，講真，即係點啊？你見佢啲用詞好奇怪㗎。我同阿袁牧師呢係50年之前呢，仲要喺春天嗰度去認識，好浪漫嘅。我哋仲一齊讀神學啦、讀書啦，
住埋同一個宿舍啦，住埋同一間房啦，跟住呢，我哋仲一齊重道為你呢侍奉成40幾年㗎。呢度仲話有人啊曾經想離間我同佢嘅關係啊，其實袁牧師呢都好困難㗎。喂，呢啲嘅講法完全就係一男一女，好似有第三者咁樣。佢真係好似講到呢，佢同袁牧師呢先係真正嘅天生一對，佢哋青梅竹馬，佢哋先係真正嘅官配。點知呢就殺出咗一個袁師母，一個咩法律上面嘅配偶，想拆散佢哋。呢個咁嘅袁師母呢，仲喺過去嘅侍奉嘅期間呢，不斷打擊袁牧師。好彩有我嘅體諒，有我嘅支持，所以袁牧師先可以堅強地走到今日。即係我覺得好奇怪嘅成個嘅形容，究竟邊個先係真正嘅配偶呢？同埋喂，頭先講到法律上啲配偶呢，唔係我老作㗎。真係唔係我老作㗎，你睇翻佢啲文章呢，佢真係咁樣用法律上啲配偶呢去形容袁師母，而我係從來未聽過有個咁嘅形容詞嘅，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啦，我知道，但乜嘢叫法律上啲配偶呢？咁丈夫或者妻子就一定係所謂法律上面註冊結婚㗎啦，講真，即係我哋唔係講緊同性戀嗰啲咩事實婚姻啊嘛，嗱，嗰個唔好講太遠啦。但係我覺得即係點解要用法律上面啲配偶去形容師母呢？定係話佢想另一個意思交代就係話嗱，地上面冇錯，袁師母的確係袁天佑法律上面啲配偶。但係我哋講天上面嘅，我哋用天上面嘅總則嚟講，其實袁天佑有另一個配偶嘅，呢個先係真正上帝去撮合嘅，嗰個就係我啦，就係我盧龍江啦，係咪想咁樣講呢？如果唔係，我真係完全解唔通佢成篇講章㗎，好奇怪㗎，大家再睇多次啦，真係。好，唔講太遠啦，翻嚟嚇喺佢總結嗰度，阿盧龍江就話：袁天佑生命當中嘅軟弱同埋痛，並未損害上帝喺佢身上嘅恩典以及美好嘅侍奉，就正如我哋嘅會祖約翰衛斯理啊，佢嘅配偶都喺佢嘅侍奉上面有唔少嘅攔阻同埋攻擊，佢喺無奈當中仍然努力在世為主工作，到生命嘅盡頭，咁更加顯出上帝就正正係要揀選軟弱嘅人成為佢良善忠心嘅僕人啦。袁天佑亦都係一樣啦，哇！真係犀利，真係。我哋翻嚟先啦，真係，真係嗱，即係點解阿盧龍江會將呢篇文章整個嘅講稿投稿去時代論壇刊登呢？其實有個古仔嘅喎。嗱，呢個呢就要睇翻佢喺上個禮拜五啦，佢自己喺面書嗰度呢就發咗一個嘅 post， 就話其實袁牧師呢同佢一樣，都係嗰個可以同異見者彼此聆聽同埋傾偈嘅人嘅。咁呢句嘅説話就引嚟好多人啦，包括袁天佑牧師個仔啦，同埋其他網友就話佢啦嚇，喂，咁叫做願意去聆聽呢個嘅意見？喂，同埋你喺追思禮拜嗰度係不斷揭露袁天佑牧師嘅痛啊，或者呢啲所謂即係總之唔好嘅嘢噃。咁但係大家認識啦，阿盧龍江係好中意駁嘴噶嘛，係理直氣壯駁嘴噶嘛。咁佢就反駁翻呢個網民就話：喂，呢個呢係因為時代論壇佢哋嘅報導係非常之片面嚇。時代論壇報導片面點解啊？佢就話啦，因為我當晚個主題係乜嘢啊？我當晚嘅主題就係話追思袁天佑嘅痛，但係仍然忠心侍奉，係令人敬佩啊嘛。咁而時代論壇嗰個記者就淨係報導咗第一句袁天佑嘅痛等等，但係我最尾嗰句，但係佢仍然忠心侍奉，令人敬佩。呢個記者就冇報導過噃，咁仲唔係片面？咁所以我就將成篇嘅講章而家就投稿過去啦。你哋去揾時代論壇，叫佢快啲刊登出嚟咁樣啦。嗱，咁大家都知道明白啦。咁我係一路對時代論壇有好多嗰個嘅意見啦。我甚至覺得佢唔係一個真真正正基督教所謂行公義啊、報導真相嘅傳媒咁樣啦。咁但係呢圖呢，我就真係不得不
要幫時代論壇嗰個記者咧，真係要澄清一啲嘢。咁我相信咧，佢當然有出席過，亦都有聽到盧龍江成篇嘅講章啦。咁但點解最尾佢冇報導過嗰句盧龍江話：喂，我嗰個總結，袁天佑仍然忠心侍奉，但令人敬佩。係咪個記者刻意唔報導呢？我覺得係有原因嘅。嗱，大家可以而家睇睇熒光幕先啊。呢一個係乜嘢呢？呢一個呢，其實我就係將佢成篇嗰個嘅文章嘅段落分段，同埋我點算嗰個嘅字數，去得出嚟發現嘅一樣嘢啦。咁佢成篇嗰個講章呢，我數過啦，大概係4100幾字左右啦。咁佢開場白啦，大概用咗920字。然之後呢，佢介紹佢點樣同袁牧師嗰個嘅相識啊，大家喺教會跟住一齊讀神學，到一齊去侍奉等等，用咗805字。好啦，然之後整篇講章嘅重點就係包括報道所提過，去指控袁師母，喂，點樣去攔阻反對袁牧師。呢度係最詳細嘅，用咗足足2030字。跟住個總結，即係頭先佢提過，雖然袁牧師係有好多嘅痛楚，但佢仍然能夠忠心侍奉喎。好敬佩喎。上帝就用一啲軟弱嘅人等等喎。淨係用咗390字，即係大家見唔見到啊？即係你見到呢一個所謂佢用咗幾多篇幅嗰個分配上面，你就會發現啦，佢幾乎用咗一半嘅時間同埋篇幅，就係數臭袁師母嘅喺嗰個嘅追思禮拜上面。喂，佢總結嗰度，即係話佢話所謂好重要，其實佢係想突出翻袁天佑牧師嘅痛呢，就正係突顯翻佢個咩忠心侍奉啊，上帝使用佢啊，好似約翰衛斯理等等啊。你用咗唔夠1成嘅篇幅，仲少過開場白，仲少過你介紹點同袁牧師相識嗰啲嘢。即係你同我講，如果嗰 part 係好重要嘅，我哋翻嚟先。即係如果你同我講話，喂，呢一個係好重要㗎，我正係要總結翻袁牧師，雖然有好多嘅痛楚，但佢係忠心，佢忍受呢啲痛楚去侍奉上帝，上帝亦都係使用佢等等。喂，如果呢個重要嘅時候，你1成嘅篇幅都冇，得9%，開場白仲長過佢。喂，你唔好玩啊，大佬！如果我係個記者，我唔會覺得你係有心或者強調呢一 part 咯。你用咁少嘅篇幅，咁所以嗰個時代論壇嘅記者咁樣去處理呢，你唔可以話佢錯喎。佢用咗接近一半嘅時間屌鳩袁師母喎，嗰個真係重點嚟嘅喎，唔係講笑喎，真係。你唔送嘅，你去時代論壇嗰度，你 copy and paste 嗰篇嘅文章，跟住你好似我咁喺個 Word 嗰度去統計個字數，你就會發現個咁嘅結果啦。即係盧龍江唔好喺度狡辯啦，我只係想講呢一樣嘢就係好嗱。咁最尾我講翻嗰個分析啦。咁我當然啦，我係有啲原因。今集點解唔直接逐點去駁斥重道衛理教會而家對於袁師母嗰啲嘅指控啊，一啲嘅事情等等啦。咁但係我就講翻，其實而家究竟重道衛理係做緊啲咩嘢咁樣啦？點解過去2個月以嚟佢哋一路都保持沉默？最多就係回應翻時代論壇嘅一啲嘅採訪啦，就算講都唔係講好多嘢啦。即係你見無論係林忠或者盧龍江，佢哋嘅面書你就明白㗎啦。喺呢2個零月呢，講公開嗰啲嘅貼文啊，即係唔講嗰啲同朋友之間先睇到嘅嘢，佢哋冇乜嘢公開去講呢啲事件嘅。咁但係由前一個禮拜五直到啱啱過咗嘅禮拜六、禮拜日呢一個禮拜當中呢，係發生咗好多嘢啦，出律師信啦、牧函啦，盧龍江主動披露晒整個追思禮拜所講過嘅嘢啦。係點解呢？
咁其實咧喺上個禮拜啦，我都已經提過啦，我係同一個香港堂嘅會友就做咗一個嘅訪問啦，喺裏邊就了解好多嘢，當中了解其中一樣嘢係咩呢？就係呢一個香港堂嘅會友啦，佢就曾經問過佢哋嘅堂主任，即係余恩明牧師啊。余恩明牧師即係嗰個曾經話袁師母恐嚇佢嗰個余恩明牧師啊。咁呢個會友就問余恩明：喂，你教會咁樣搞緊啲乜嘢啊？法律師信，同埋你哋回應下得唔得啊？唔出聲咁樣。咁啊，余恩明呢？我覺得佢當時咧真係食咗誠實豆沙包，佢真係講出嚟喎。佢係點樣講啊？佢就話：嗱，我哋由得呢啲人嘈先，即係由得我哋嘈啊！嘈完之後，我哋先再去回應。即係嗱，呢個原話嚟嘅真係。咁佢講完呢句説話，我知道咗呢句説話，再配合翻重道衛理聯立教會過去呢個禮拜所做嘅嘢，我就真係完全明白晒啦。其實係刻意嘅，就係呢2個月唔做任何嘢，淨係收集晒、知道晒、了解晒你哋而家話教會嘅問題啊、指控等等，然之後最尾等你哋嘈完啦，冇得再嘈啦，或者冇晒氣啊等等，我先一次過反擊，即係爭取最後一句嘅話語嗱。嗰個真係完全明白晒，因為呢件咁樣嘅處理呢係好教會啊！我只能夠話非常之教會，因為點解呢？其實由7月初呢，喺普通即係出邊所有機構都好啦，我哋成日話一個嘅公關災難最重要就係頭嗰48小時你要點去回應啊嘛。咁而你見到重道衛理教會基本上佢Day One佢係冇正式回應過嘅，即係唔計佢哋接受呢個時代論壇嗰個採訪等等嗰樣嘢咁樣啦，係唔回應嘅噃，俾人鬧足2個月都唔回應嘅噃。然之後佢哋覺得而家喂，既然乜嘢喪事追思禮拜都搞柒晒所有嘢啦，你哋亦都要講嘅嘢講晒啦，好，咁我而家就一次過回應你哋啦，去講出你哋究竟有啲咩嘅唔啱啊等等啊，哈哈，咁係咪贏晒呢？即係呢樣嘢好教會，我只能夠係基督徒先會咁諗嘢㗎咋，喺出邊唔會咁樣諗咯。你諗下啦，任何一間上市公司，即係唔需要講上市公司啊，普通嘅公司、機構、團體，但凡發生咗一個事故、一個公關嘅危機都好啦，係要就算唔係話即時啦，唔好咁即時啦，都會盡快地啦去公開回應交代。咁公眾接唔接受係另一回事咁樣啦，即係呢個係現代人會做嘅嘢啊嘛。正如劉青雲話齋，做人冇公關就食得屎㗎啦嘛。但係我想講咧，呢樣嘢咧唔單止重道衛理，我講真一句，係香港好多教會甚至基督教咧，真係會同阿余恩明或者同重道衛理咁樣諗嘢㗎，會覺得我由得你哋嘈晒先。等你哋講晒啦，冇晒氣啦，跟住我先喺最尾一次過出招回應晒，等你哋無話可説，哈哈哈哈！真係㗎，香港基督徒真係咁樣㗎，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其中一樣唔中意香港基督教嗰個原因。嗱，我唔係話憎恨佢哋一啲嘅虛假啊，或者佢哋啲不義嘅事情，我唔係講呢樣嘢啊。因為你做錯一樣嘢，咁我咪鬧你咯，或者指出你嗰個錯喺邊度咁樣咯。我話唔中意嘅意思呢，我係唔中意呢種嘅想法啊。即係點解會咁樣諗嘢嘅？即係講真，即係用黐線都冇辦法去準確地去形容咩？即係要幾低智，或者係要幾古舊先會諗到呢樣嘢啫。喂，大佬，而家呢個係你冇話咩21世紀，唔好講到咁遠啊。講真，現代啊，任何一個社會啊，都唔會咁樣去諗嘢啦。你要直接去回應翻呢個嘅受眾、持份者等等咁樣噶嘛。喂，總之唔正常人唔會咁諗嘢咯。所以點解我話唔中意就咁解咯？我係好難同呢啲人相處嘅，講真。因為我係一個講求正常嘅人啊，即係唔好話你所做嘅嘢合唔合理先，總之要正常。我係只能夠同正常人相處，我係唔識得同啲唔正常嘅人相處嘅。咁而重道衛理或者香港嘅教會，正正做好多嘢都係反智唔正常，所以呢個係我唔中意嗰個地方咯。嗱，唔好講太遠啦，成日都講到太遠，我覺得自己好嗱，翻嚟。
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佢哋選擇喺一個禮拜時間之內發律師信出呢個牧函，或者盧龍江去發表呢一個嘅講章呢，係計劃晒嘅，就係等而家所謂佢哋覺得啲人嘈都嘈晒啦，咁我哋先去出招咁樣啦。咁其實呢，你睇翻一啲嘅主要係面書啦，上面一啲嘅動態啦，因為我有時都會睇翻唔同一啲嘅專頁啊，即係包括袁思武嗰啲嘅 post 啦。其實你好明顯見到啦，喺呢件事7月爆發啦，去到8月嗰時候呢，係嗰個熱度係好高嘅。有好多人會留意嘅。即係無論你由睇嗰個 like 數啊、心情啊、互動啊、分享啊、留言啊等等，你睇到呢啲嘢咁樣嘅。咁包括我哋嘅報道啊、節目啊、Kway 啊、瀏覽啊嗰啲方面呢，都係睇到嗰個熱度喺7月底至到8月中呢係最高咁樣嘅。咁其實喺追思禮拜之後，即係講緊呢個月初打後呢，其實好明顯係見到降溫嘅。因為唔舉辦都舉辦咗啦嘛，問題就係咁。雖然後嚟佢話重溫，咁但重溫嘅嘢唔會係新噶嘛，都係重溫翻嗰個禮拜，即係已經舉行咗嘅嘢啦，唔會突然間爆咗啲新嘢噶嘛。咁所以好明顯呢，尤其是呢2個禮拜呢，嗰個所謂熱度呢係降咗嘅，咁所以其實理論上呢係會慢慢淡化㗎呢件嘢。咁我覺得重道為你，佢哋就係睇到呢樣嘢，亦都評估覺得而家呢個呢就係熱度退卻啦，嗰班人已經嘈完啦，咁所以而家就到我哋去出招。咁佢哋出招唔單止做到頭先我講緊嗰啲嘢嘅，亦都見到佢哋一啲嘅朋友啊、友好啦，即係一啲喺過去呢2個月冇乜嘢去發聲或者保持沉默嘅人呢，呢2-3日呢就走晒出嚟喎。包括乜嘢呢？包括林思漢竟然喺盧龍江個面書嗰度呢係有留言同佢打氣嘅，你係見到嘅。咁林思漢係邊個呢？林思漢就係應該我唔記得就上年定前年啦。總之係盧龍江幫佢係按牧嘅，咁亦都係讀過崇基嘅。咁當時候亦都係呢個嘅，總之係有關係咁樣啦。咁你見林思漢竟然走咗出嚟喎，過去呢2個月係冇公開走出嚟嘅。咁仲有一個叫做端木海啦，呢個端木海就係以前信仰百川嘅作者啦。咁呢幾年佢係靜咗好多嘅，前幾個月咧突然之間就走翻出嚟啦。咁日日喺面書嗰度都會發 post 咁樣嘅。咁呢個我第時先招呼佢，但係因為講真一句咧，呢個人真係要招呼嘅。招呼唔係因為佢寫嗰啲嘢離譜啊！如果純粹你寫嗰啲嘢離譜，咁我咪論點對駁咯。同樣我只不過係唔中意呢個人嘅啫，我唔識呢個人，但我唔中意佢。咁我第時先解釋點解我唔中意呢個人啦。好，咁所以變咗呢，你見到呢個禮拜重道為你教會即刻反擊，做咗咁多嘢，跟住佢哋啲嘅友好啊、朋友等等，亦都去附和啦。啲打手全部都出晒嚟啦，咁你去翻時代論壇呢，見到呢，嗰個博弈係非常之厲害咁樣嘅會係。咁我覺得呢，其實講少少嘢啦，有一個位呢，咁雖然大家明白我個立場呢，都係同情袁思武啦，咁但係我真係不得不講呢，佢有一個位呢，其實叫做蝕咗章啊，係蝕咗章啊。喺邊個位呢？其實就係講緊9月即係9月初追思禮拜嗰個報導出咗街之後啦，咁喺嗰個報導裏邊，盧龍江其實對於袁思武嗰度有好多所謂指控啦，或者有啲嘅攻擊等等啦，亦都係關乎翻一啲可能過去幾十年嘅往事咁樣啦。咁其實我覺得袁思武喺嗰個位呢，其實就應該要直接地去正面澄清嘅。咁唔係話佢冇澄清啊，即係佢嗰個澄清嘅方法就主要係用翻你真係信盧龍江咁樣講啊？唔合理嘅喎，好多嘢係矛盾嘅喎，佢真係知呢啲嘢，即係我哋叫做比較間接式嘅回應咁樣啦。咁而用間接式嘅回應，通常我哋喺公關上面就叫做，當你冇辦法去直接回應嘅時候，先用呢啲所謂間接式嘅回應去叫做去
即係兜個圈去解釋件事啦。咁而事實上，袁師母可唔可以直接回應到呢？係可以回應到嘅，佢亦都可以直接解釋翻緊龍龍剛所講嘅嘢係有啲咩唔啱嘅、錯等等。咁當然我今日唔會講呢樣嘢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喺嗰個位呢，其實係蝕咗張咁樣嘅。而你見到呢兩日呢，袁師母又好啦，或者佢兩個仔呢，就開始不斷叫做去解釋、披露翻一啲嘅細節咁樣啦。但係呢個同如果9月初佢做嗰個時機係唔同嘅，因為如果佢9月初即刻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呢，佢俾人個感覺就會主動啦，同埋冇去迴避啦。因為其實當佢9月初唔做呢樣嘢嘅時候呢，咁坦白講啦，真係會有啲人會覺得你係咪解答唔到啊？你係咪解答唔到啊？即係有啲人真係會咁樣去諗嘅。咁現在先做呢個動作，就會俾人覺得因為阿龍龍剛全篇嘅講章，再加上阿林宗喺個幕函嗰度披露咗咁多嘢，變咗你被動嘅。即係變咗係被動去披露呢啲嘢，咁變咗嗰個所謂情況就唔同咯。如果我哋用翻一個所謂傳媒啊、公關嗰個嘅眼鏡去睇呢件事嘅時候，咁所以其實係有少少即係蝕咗張嘅，我會覺得真係。但係我覺得唔緊要嘅，因為畢竟叫做遲解釋好過冇解釋啦。咁遲咗解釋，而家解釋啦，咁我覺得個時間可以追翻嘅，個時間可以追翻。即係當大眾慢慢知道嗰個真相喺邊度，咁自然有咗個真相喺度呢，咁成件事呢就容易啲去解話、去反駁等等嘅。咁同埋我當然知道有啲嘢啦。咁但我今日真係唔能夠講住先啦。OK， 好，咁我就想講就係話嚟緊應該會點啦。咁我想講就係話呢，信者永信，不信者永不信。意思就係話咧，其實呢2個月以嚟啦，都睇得好清楚噶啦。雖然重道衛理教會喺好多事上邊，我哋都指出佢哋嗰個問題啦，包括堅持搞呢個嘅追思禮拜啦。咁但係仍然係有人會覺得教會係冇錯嘅，反而係個喪家錯嘅。個遺孀錯嘅，或者佢兩個仔所講嗰個所謂咩遺願呢，係老作等等咁樣嘅。信者永信，不信者永不信。就算而家出咗呢個牧函啊、律師信啊，就算師母再有咩解釋都好呢，我相信重道衛理嗰啲嘅會眾啊，或者佢哋嗰啲所謂友好呢，係改變唔到嘅。佢哋依然都係會覺得師母係錯嘅。係咁樣嘅。咁而至於一啲一早好似我哋已經睇清楚重道衛理嗰個問題嘅人呢，依然係會繼續嘅，應該唔會改變咁樣嘅。咁當然啦，我哋是其是非其非，真相嘅嘢係會繼續講嘅，繼續會報導嘅，亦都喺節目嗰度去講咁樣啦。即係呢啲當然要繼續去做啦。咁但係當長遠嚟睇嘅時候呢，你會發覺其實長遠啲嚟睇呢，我哋叫做嗰個嘅戰場，或者嗰個要去做輿論嗰個對象呢，就唔係再對重道衛理嘅會友或者教會去做噶啦，因為佢哋唔會改變嘅。就算你再講多啲嘢呢，佢哋唔會突然之間覺得係教會真係做錯咗，我哋要悔改，我哋要向袁師母一家道歉，係唔會嘅。我寫包單話俾你聽，絕對唔會嘅。根據咁多年以嚟喺呢個嘅網絡上面發生嘅事件觀察呢，係唔會突然間有呢啲咁樣嘅戲劇性轉變等等嘅。就算擺埋個事實俾喺你面前信嘅人永遠信，唔信嘅人永遠唔信。咁所以長遠嚟講，個對象係咩呢？對象反而呢，就係社會上面教外嘅人啦。呢個先係重要。點解呢？因為其實如果再去叫做爭論呢一個究竟應唔應該搞追思禮拜呢，其實大家會覺得哇，成件事過成兩個月有多咯，仲講。所以嚟緊嗰個嘅焦點啦，或者我哋嗰個 angle 呢，其實要去強調一樣嘢，就係話教會而家係欺壓緊孤兒寡婦。
欺壓嘅意思就係透過法律私信，透過呢個牧函，透過好多唔同嘅手段去欺壓孤兒寡婦，講大話，同埋去欺負呢啲網媒等等。嗱，呢個先係重要，呢個先係要帶俾公眾嗰個嘅信息，尤其是一啲未信嘅人啊。雖然我哋講到今時今日香港教會已經死咗㗎啦，已經嗰個人口咧會眾人數咧係不斷下降咁樣㗎啦。咁但係畢竟教會係會繼續搞嗰啲所謂咩嘢福音佈道會啊、主日崇拜啊，或者嗰個福音聚會等等，係希望能夠吸納一啲新嘅會友啊嘛。我哋就要將呢個信息話俾公眾聽。就算你想成為基督徒，要返教會嘅時候，你都要認清楚呢間重道衛理唔係一間真嘅教會，佢係一個會欺負孤兒寡婦，係會打壓媒體嘅一個嘅堂會。我哋要將呢個嘅信息話俾佢哋聽，令到佢哋感受到，喂，冇辦法再吸納新嘅會眾啦。人數減少，奉獻會減少，咁先能夠起到作用。因為針唔吉到肉係唔知痛嘅。重道衛理而家做咁多嘢，係想叫做鞏固翻、穩定翻佢哋既有仲現有嘅會眾啊嘛。其實明眼人一睇就知佢講啲咩啦。咁所以針對嘅就唔係嗰啲決定繼續相信會留喺教會嘅人，而係阻止嗰啲想加入重道衛理嘅人。只有咁樣長期去做嘅時候，先能夠令到重道衛理真真正正受到呢個嘅痛啊！呢個先係教會嗰個嘅痛咁樣啦。針拮到肉先知道痛嘅，懸崖先識得立馬嘅。唔見棺材係真係唔會流眼淚嘅。咁我覺得大家要現實啲啦，真係嚟緊長遠嚟講呢，我哋要明白，我哋要向外嗰個信息啦，要針對嗰個嘅群體對象啦，同埋要做嘅係咩嘢。咁我覺得咁樣呢，先能夠對得起阿袁天佑牧師，叫做幫阿袁牧師一家還咗一個嘅公道。否則哪怕我哋日日喺網上面寫好多嘢，或者做好多節目呢，咁其實信者永信，不信者永不信咯。而所以其實個對象唔係針對翻而家重道衛理教會或者佢哋啲人咯，而係要向公眾暴露翻呢間教會嗰個嘅真相咯。咁我覺得呢個先係重要嘅一樣嘢咁樣啦。Hello， 阿俊你好，哇，好耐冇見啦，真係。好啦，咁啊，今日呢就節目到此為止啊。好，咁我哋就禮拜日係有節目嘅，同埋我呼籲大家禮拜日晚9點一定要收聽我哋門徒公義嘅節目啊，好唔好啊？好，咁今日就到此為止啦。預祝大家中秋節快樂，拜拜。請大家繼續支持門徒媒體，透過 PayMe、PayPal 轉數快課金俾我。